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大輝。今日大輝咧就過嚟我哋呢個最硬氣嘅呢個發展商呢邊咧，叫做呢個瑞禧園啊。佢咧都係有呢個公底房嘅。今日要介紹嘅呢個公底房咧就係7500蚊啊，但係細則數計53平方啊。為起個總價咧係唔到40萬嘅。勝在咧佢嘅地理位置咧就係非常之好噶啦。前面咧大概300米就係我哋成日講到嘅呢個萬達廣場啊。佢嘅正對面咧仲有一間北大培文學校啊。都係我哋俗稱大亞灣最貴嘅呢個學校啊，學費好貴嘅啊。除咗呢個北大培文之外咧，後面仲有一間學校嘅，所以咧佢係一個書包房啊。所以嚟講咧，呢個屋苑咧依家咧一直賣緊都係現樓，並且個價錢都係企得好硬嘅，9000幾到1萬蚊一方啊。雖然話佢係帶裝修啊，帶裝修嚟講咧，同我哋對面嘅木馬湖啦，對面木馬湖啊，依家5期咧，佢都係賣緊9000幾蚊，都係帶裝修嘅啊。並且咧，木馬湖個園林咧會靚好多啊，並且社區會大好多嘅。今日要介紹呢個公底房咧，就53平方啦，佢7500蚊啊，為起個總價40萬唔到啦。同發展商嗰邊對比咧，係相差咗10幾萬嘅。如果係相差呢10幾萬嘅情況下咧，我哋咧完全可以自己去裝修啊，並且配埋家私家電拎包入住咧，可能只需要使個7-8萬蚊咧就可以全部搞掂㗎啦。圍起身咧都可以慳到呢個7-8萬蚊啦，係嘛？勝在咧佢嘅地段咧真係比較優越嘅。你好似呢邊咧都係屬於佢樓下呢啲底商啦，都係有幾間已經係開咗㗎啦啊。前方位嗰邊咧就係冇開嘅啊。呢邊咧一直行過去咧就係到我哋嘅萬達啊。呢個咧就係隔離個屋苑嚟嘅。呢邊咧兩邊嘅呢啲底商咧基本上全部開晒㗎啦啊。門口咧仲有呢個巴士站，不過呢個巴士咧就唔係翻去沙田地鐵站嘅，呢邊咧就去我哋嘅一個比亞迪商圈啦，同埋嗰個海邊嘅。去到我哋前方位嗰個咧十字路口嗰度咧，龍海2路咧就有我哋嘅西湖出行啦、愛心巴啦，同埋呢個巴士咧都係可以翻我哋嘅沙田站同埋我哋嘅關口啊。交通嚟講咧都係比較方便嘅。佢有優點都有缺點嘅啊。53方咧，佢唔係話每個觀眾咧佢都係啱呢啲戶型嘅。呢啲戶型嚟講咧，適合啲唔想行咁遠啊，又想住喺呢個市中心啊。並且咧，我唔要咁大嘅一個平方數啊，總價銀碼要低啲嘅。呢啲咧就比較適合啲啊。因為咧空間細啲嚟講咧，可以做到一個細兩房啊。並且咧，我哋搞衞生咧，相對嚟講咧都係比較簡單嘅。OK， 我可以睇下啦。前方位呢邊啦，啲底箱啊，啱落完雨啊，都係有啲濕立立嘅。呢邊咧仲有一部米電雞嘅台鈴咧，都係國內嘅3大品牌之一啊。平時咧，如果我哋識揸電雞嘅話，買翻台電雞咧方便我哋去買餸啦去行下街啦，都係比較方便嘅。你好似啲電雞嚟講，都係2-3千蚊一台，係唔使車牌㗎啊，即係話唔使駕駛執照啊。呢邊嘅底箱全部開晒㗎啦。正前方就係我哋嘅萬達，萬達後面仲有一個東連濕街市啊。對我哋平時啦生活買餸咧，相對嚟講都係比較方便嘅。OK， 好啦，我哋咧就行到呢度，我哋直接上去我哋呢個單位啊。樓層都係幾靚嘅，喺20樓啊，並且咧係朝呢個正南方嘅。我哋上去睇下佢雖然無比房，睇下佢會唔會漏水啦、採光點啦，個空間實唔實用。我哋依家即時上去。
OK， 咁啊依家大輝已經上到嚟啦。咁今日要介紹嘅呢套單位咧喺呢個20樓嘅2 lift 4房咁現時嚟講咧新樓咧仲喺度賣緊嘅，咁可以睇到過渡位啦。咁依家咧都有啲單位喺度裝修緊嘅瓷磚全部到頂呢邊吊埋天花咁呢邊咧仲有個採光窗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屋苑嘅呢個花園啦，仲有呢個泳池嘅咁雖然屋苑咧唔係好大，但係6隻咧做得到係 OK 嘅。咁我哋咧今日咧睇翻我哋呢套細積嘅，但係可以做到2房咁呢邊咧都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入戶嘅呢個咁呢邊咧就屬於我哋嘅一個大門口啦。咁同樣同發展商嘅交標咧個大門咧係一模一樣嘅，配備呢種指紋密碼鎖。咁大門嚟講咧都係幾厚實嘅。咁呢個單位咧入正面積咧就53平方，可以做到呢個細2房並且係呢個萬達周邊嘅可以睇到一個樹廳嘅設計。咁其實嚟講呢個質素咧實用率麻麻地因為咧個廳咧唔係好大飯廳啦同埋呢個客廳咧親客廳咧其實咧開間係一模一樣嘅咁開間咧可能就3米多啲嘅OK， 咁睇翻個廚房，廚房相對嚟講咧都係比較細㗎啦咁呢種單位咧就適合一個人或者2個人住咧就啱好如果多人嘅話就相對嚟講咧會顯得有啲窄嘅OK， 咁我哋睇翻我哋嘅露台，露台咧相對嚟講都係比較細不過呢嗰邊咧擺翻台洗衣機咧，做翻個家政櫃咧，個空間咧係冇問題嘅咁可以做到頂咁上面咧可以做翻啲晾衫嘅架啦咁為好處咧就係佢係朝呢個正南嘅咁都係屬於一個開揚景呢邊咧就可以望到個學校咁呢邊咧就係全大灣最貴嘅呢個學校啦叫做呢個北帝培文啦。咁現時咧睇到嗰個嗰個吊臂嗰度啦，咁其實就係個木馬湖嘅5期咁呢度咁都係同樣呢邊咧露台望出可以望到個山景嘅，嗰邊咧就屬於我哋一個板張頂咁呢邊咧仲可以望到我哋嘅兒童公園個摩天輪咧咁都係睇到嘅。夜晚嘅燈光咧睇上去咧都係比較靚嘅 OK。咁我再嚟睇翻我哋其他啲內籠情況咁雖然佢係毛坯但係現在個價錢咧就比發展商嗰邊咧要平差唔多2000蚊嘅OK。咁呢邊咧係一個陽光房，後期咧需要自己封翻個窗咁裝修嚟講咧就房間係有啲細嘅，只適合做翻呢個訂製嘅床嘅咁洗手間咧個飄台位係可以駁嘅駁咗之後可以做到呢個3段式嘅呢邊咧就屬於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個飄台都係可以駁㗎咁駁咗之後咧擺翻張米半床咧係冇問題嘅。呢邊可以做埋個衣櫃咁都係開揚嘅雖然係毛坯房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唔喺頂樓，所以咧佢唔會有嗰啲漏水嘅呢種情況咁並且嚟講，依家一手賣緊咧接近1萬蚊一方，雖然係帶裝修但係咧圍起個總價咧頭先我都計咗下有個4樓嘅同埋一個7樓嘅咁一個4樓嗰個咧總價去到呢個52萬幾咁嗰個7樓咧就貴啲，要去到呢個57萬。我講嘅呢2個價錢咧係其實係發展商帶裝修嘅呢個價錢。咁我哋今日呢個單位咧就係呢個7500蚊1平方咁同大家計下個價錢啦，乘以呢個53，咁圍起個價錢總價咧唔到呢個40萬，即係話咧同發展商嗰個帶裝修咧相差咗10幾萬。咁10幾萬好似呢啲細單位嚟講我哋可以用到6到8萬嘅裝修呢個價錢咧，咁我可以將成屋嘅裝修都整好，包埋我哋嘅一個家私電器咧都可以入住噶啦。咁圍起個總價咧先至40幾萬，做唔到呢個50幾萬嘅。咁樓層咧都比較靚，喺呢個20樓咁呢種單位咧就適合
一個人住啦，或者兩三口人住咧，呢種單位就比較適合啲。咁啊喺呢啲地段嚟講咧，咁啊有啲觀眾咧就會話啦，咁啊有啲老啲嘅小區咧，即係話咧呢個價咧可能都會揾到一啲帶裝修嘅兩房嘅標準兩房，咁啊其實都係有嘅，不過咧可能嘅位置有啲唔同，同埋咧唔係新樓，可能係前幾年嘅樓或者係10幾年嘅樓啊。咁係呢個單位咧，咁啊講真嚟講咧，呢啲單位就唔係話好適合大部分人嘅，就係適合咧又近呢個大商圈啦，近我哋萬達啦，近呢個東蓮市場啦，咁仲要呢個交通方便啊，咁啊佢又靠近呢個龍海2路，咁啊我哋步行到呢個萬達嘅話，只係300米一個距離，咁啊我哋行過去嘅時間咧都係5分鐘嘅一個時間，咁啊並且樓下嘅商業咧都係比較集中。另外嚟講咧，佢有個名校嘅支持嚟講嘅話，咁啊呢啲單位咧佢嘅保值度咧相對嚟講會稍為會高啲，會比較保值啲啊。咁啊講完呢 part 咧，我哋講下佢嘅呢個缺點啊。咁啊缺點嚟講咧，就係廚房咧同埋嗰個有間細房，相對嚟講係比較細嘅。咁啊喺呢個地段嚟講咧，覺得呢個價錢咧應該咧仲可以傾少少嘅。因為咧本身佢係一個毛坯嘅一個狀態。咁啊仲有啲咩缺點咧？咁啊都希望各位觀眾可以留言啦。睇下邊啲問題咧，大輝冇講到嘅都可以留言私信俾我，我幫你了解清楚。OK， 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價錢咧，佢係包嗰個增值稅嘅，即係我哋少咗嗰個3點幾嘅呢個營業稅。咁啊仲有一個契稅咧，需要我哋自己交嘅。咁啊嗰個契稅咧就係1%OK， 好啦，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分享到呢度，下期見，拜拜。